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要嚟玩 Roblox 嘅都市線自由駕駛，佢琴日更新咗少少嘢，係啦。咁好啦，咁我琴日係有玩到嘅，咁就係啦，有玩嘅，確實有玩嘅，真係玩咗少少咯。你見我係因為之前個 YouTube 頻道俾人崩咗，我係同一個人嚟嘅，俾人 ban 咗啫。嗱，呢個係我嚟嘅，我同一個人嚟嘅，係啊。咁我哋撳呢個 server 最新啦嚇。如果你冇買就咩啦？如果你買咗就有呢個嘅。咁俾我睇下，我買咗one month 呢個係啦，9000 point。呢個一個 week 就2800 point， 一日 one day 就係500 point 係啦。咁我買咗噶啦。咁買咗點樣傳送呢？哇，部電腦好嘈。係咪再大聲啲？係咪聽唔到我把聲？唔係，等一陣先，我開個插頭先，我部電腦冇電。係啦。咁我哋就，如果你買係回歸正題，唔好再岔開啲話題係。咁如果你買咗嗰個叫做如果你買咗個私人 server， 咁你就撳上面嗰個掣，佢就會 TP2 個 server 啦。係啦，咁就係咁嘅。咁我唔肯定咧，呢集係我試下咪嘅，如果我驚個咪無啦啦點講呢？無啦啦壞咗收唔到音，下集同我講係啦。咁我講翻先，佢琴日就話更新嘅，咁更新咗啲咩呢？首先 driver 呢度，前日對唔住，前日更新嘅，咁前日都係有 M train 揸啦，係咪？咁問題就係而家，如果你俾咗私人伺服器買呢，係可以隨時隨刻地揸 M train 嘅，睇到啊？5月7號嗱，我冇乜剪片嘅，今日7月7號2026年12點13分嗱。喺呢個時間跟呢個時間準啦，電腦呢個時間。咁同埋我揀嗰個station report 嗰個車站職員係啊，咁就我揀九龍灣。咁係啦，同埋冇理，話有啲問題啊！你而家話你個 Roblox 有啲問題。唉，唔知啊。我卡條片先個，我重開先，有啲問題嗰個 Roblox。係啦，咁我而家係重啟緊嘅，因為啱啱個 Roblox 我發現好似佢要更新，我上次冇更新。係啊。OK，咁 TP2 server 啦，係啊，私人伺服器啦。同埋今集如果有爆咪話俾我聽，因為我個咪其實擺得少少遠噶咯，我試過佢有少少可能會爆咪，所以我擺遠少少啦。咁我盡量講嘢就大聲少少，係好回歸正題。繼續就差唔多完係啦，啱啱去邊啊？啱啱觀塘啦，觀塘。等候，唔好企近月台閘門。為確保安全，呢個廣播係成日搞嘅。任何物件放喺閘門上或伸出門外，有呢個 setting， 係啦，咁呢個 setting。不要靠近月台閘門，為確保安全，不要把手或任何物件放在閘門上或伸出門外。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automatic platform gate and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 For safety reason, never place hands or any object on top of or over the gate. 唉，部電腦發生咗啲咩事啊？咦，部電腦發生咗啲咩事啊？我鎖咗呢個 server。唉，重開個 server 鎖咗，我有咁多 point， 點解冇晒啲 point 嘅？頂佢唔順真係，唉，冇晒啲 point， 我真係爆炸要。而家公共小庫又得喎，玩喎，而家喺度。
我試下某個 keyboard 問題。等陣先啊！唉，算啦，唔知啊，我唔知佢發生咗啲咩事喎。唉，唔好啦，繼續啦。我行唔到路添。唔理啦，反正呢個 setting 呢度有得揀，去極限係200。請企喺黃線後等候，我打300唔好企但係近月台閘門。為確保安全，切勿將手或任何物件放喺閘門上或伸出門外。請在黃線後等候，不要靠近月台閘門。為確保安全，不要把手或任何物件放在閘門上或伸出門外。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automatic platform gate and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 For safety reasons, never place hands or any object on top of or over the gate. 然之後 message 係咁樣打個打個 hi， 咁佢下邊會彈個 hi 出嚟，係啦。咁你呢度時間有好多人對唔住，有好多人問咧。點解我教12點佢會跳一下就係當啦，我教夜晚咧咁樣清楚啲。我想教夜晚喎，我中意揸夜晚車喎。教下點解會突然間跳翻咧？因為你冇刪呢個加呢個 UTC 加8，你刪咗咧，你教夜晚就可以啦，係啦。咁同埋就係有得教呢個叫做 clear，就係多呢個係晴天、多雲、落雨，係啦。咁呢個係咩咧？我哋遲啲先講埋個關子，同埋呢個就可以關閉 driver，開啟關閉嗰個就係你刪咗人哋揸唔到車，你刪咗呢個人哋做唔到車站職員，你刪咗呢個人哋做唔到乘客，嗰啲其他人，但係你自己係乜都可以做到嘅。所以呢個嗰個 IPSS 嗰個嘢咧就係 IPDS 嗰個嘢咧就係咁樣。我假如啦，哎呀，將軍路線延遲喎，將軍路線有嘢做喎，延遲咗添，我唔知發生咩事。咁所有車站都會噶啦，係啦。咁唔單止係呢個車站嘅，一陣俾大家睇啦，我一直 hold 住呢個先。然之後係啦，咁大概係個設定面板就係咁多，係啊。然之後我呢集片就短介紹咯，就唔係想超過10分鐘嗰隻嘅，係啦，可能短啲。好啦，然之後就係俾大家睇下啦，我去車站職員，我去調景嶺啦，就係觀塘線嘅終點站，同埋將軍路線嘅中途站，係啦，嗰轉乘站嚟嘅。咁睇翻呢度佢係有得寫服務，我揀咗服務恢復啦。咁佢就係沙山線就係咁啦，每個站都有嘅，每個熒幕都有嘅。然之後好啦，講翻呢個，假如我話我要去，假如我唔俾人去彩虹，咁你要知個彩虹嘅代碼咩意思咧？就係彩虹噶嘛，你彩虹嘅代碼就係你可以喺鐵路大典嗰度揾嘅。咁去港鐵官方嗰邊彩虹嘅代碼就係 CHH， 咁要大家咁你電腦就咁嗰個 space code 嗰個嘢就係 lock 住個大街嗰嚿嘢，就係咁樣，係啦。咁你 enter 落去，因為而家係着緊噶嘛，彩虹就唔會開啊嘛。咁你撳下山，總之係除咗司機可以揸到過去之外，好似乘客同埋車站職員都唔得。乘客嗱，彩虹呢度會變灰色嘅，佢呢度會寫留意逆線，呢個就係呢個車站係已經閂咗，係啦。咁係啦，然之後我俾大家睇翻車站職員，係啦，咁都係唔得嘅，係啦，咁就只可以揸車過去啦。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